Hello，歡迎大家收睇灣區樓市又一講一，我係 Tony。深中通道七口夢碎，火炬真華花園樓價插水式下跌，樓市泡沫爆破啊！中山真華花園由高峰每平方18000銀跌到依家嘅3500蚊，究竟呢個樓盤發生咗咩事呢？深中通道七口大盤1分鐘直達深圳、香港、澳門。呢個係當初真華花園銷售時嘅宣傳口號，但時至今日，呢個位於中山火炬開發區嘅屋苑，樓價由最高峰嘅每平方18000跌到依家最新一手樓只需要3500蚊一平方啊，跌幅嘅超過80%，堪稱樓市嘅大插水啊！究竟真華花園發生咗咩事呢？點解一個曾經被睇好嘅林森片區樓盤會跌得咁犀利？等我同大家逐一去拆解下。大家睇完條片覺得對你有一定嘅幫助，麻煩大家點翻個 like，訂閱翻 Tony 嘅灣區樓市又一講一頻道。深中通道第二出口，宣傳同現實嘅差距。火炬真華花園最初由福成地產開發，當時屋苑個名叫乾隆華府。後邊屋苑係俾世茂地產收購咗，改名為深中一城嘅。咁世茂地產又爆煲之後呢，又改咗名翻真華花園。呢個係一波三折嘅樓盤，最大嘅賣點就係深中通道第二出口。根據當年宣傳，樓盤1.2公里就係深中通道麗村七口。呢個吸引咗好多買家嘅其中一個原因，尤其係深圳客嘅主要原因。但係現實當中嘅深中通道第二出口嘅規劃並非如發展商宣傳咁理想。根據2022年公佈嘅規劃，深中通道第二出口確實存在，但同真華花園嘅位置同發展商宣傳嘅呢係有好大出入。事實上，個出口並非喺樓盤隔離。呢個宣傳同現實嘅差距，成為咗樓價暴跌嘅第一張骨牌。真華花園位於火炬開發區神農路，屬於中山港商圈。屋苑竣工嘅時間為2019年，算係幾新嘅樓盤。整體綠化率38%，入邊有健身器材、兒童娛樂設施、籃球場同埋泳池，都算係有基本嘅設施。屋苑周邊交通便利，距離屋苑約300米處呢有方直香山水公交站，有 B15、B27、68等巴士線路。不過之前宣傳嘅200米地鐵2號線健康城站呢，就似乎未有兌現嘅。咁去到火炬地鐵站5公里嘅路程，目前火炬地鐵站喺度建設緊，大約28年會開通。周邊嘅教育資源算係豐富。距離屋苑約160米有民辦嘅幼稚園，800米左右有中山火炬開發區第9小學公立小學，1公里範圍內有火炬二中新校區，亦都係公立學校。對於有細佬哥嘅家庭嚟講，呢個係一個幾方便嘅優點。屋苑周邊嘅生活配套就一般般啦，1公里內咧基本冇任何嘅商業配套啊。距離屋苑約5.1公里範圍內有一個漁村農貿市場，街坊日常買餸唔算方便。雖然樓盤嘅1.8公里處有一個惠泰商業廣場東利店，但係大型嘅商場就略顯不足啦。去到大型嘅商場路程要去到4.5公里，係片區最大嘅商業中心太陽城購物中心。醫療配套方面，距離屋苑6公里左右有中山火炬開發區醫院，居民就醫算係幾方便。醫院係中山第6人民醫院，屬於3甲級嘅綜合性醫院。樓價點解會跌得咁犀利呢？真華花園嘅樓價暴跌其實係多種因素疊加嘅結果。第一，深中通道七口宣傳失效。當初發展商大力宣傳嘅深中通道第二出口，現實中並唔係啱啱喺樓盤門口附近，令預期嘅價值無法實現啊！對於號稱深中通道七口大盤嘅真華花園嚟講，係一個致命一擊。第二，發展商頻繁更換，信心動搖。由最初嘅福成地產開發改名為乾隆華府，之後被世茂地產收購之後改名為深中一城。最後世茂地產公司亦都爆煲咗之後呢，屋苑又改翻叫真華花園。頻繁嘅發展商更名，令買家對屋苑嘅信心係大打折扣。第三，配套未如理想啊！
雖然屋苑內部環境唔錯，但係外部嘅配套明顯不足，尤其係醫療同埋大型購物中心所缺乏嘅，降低咗樓盤居住嘅吸引力。有住戶點評話，屋苑入邊嘅綠化一般，路間距又唔夠寬，屋苑自身嘅配套唔夠多，周邊目前一樣休閒配套設施都冇。第四，樓市大環境轉變，全國樓市整體下行，中山作為二三線城市，樓價調整壓力更加大。加上當初嘅購買價格，2018年單價曾經高達14,000蚊以上一平方，本身就已經存在巨大嘅泡沫啦。依家只係回歸現實嘅價值，3,500一平方抵唔抵買？依家嘅真華花園一手新房賣3,500蚊一平方，相比高峰期萬幾銀嘅話，真係跌咗好多。而呢個價錢嚟講呢，到底抵唔抵買？同大家分析下呢個屋苑嘅優缺點。優點，價錢真係好平，對比周邊嘅樓盤，二手樓均價都要6,000蚊一平方，呢個價位真係好吸引。屋苑係比較新嘅，2019年先竣工，內部嘅環境同埋設施都唔錯，教育資源豐富，由幼稚園到中學都係步行範圍內，附近嘅交通配套算係方便，公交配套足夠。咁講翻缺點啦，屋苑係多次停工嘅，質量需要時間嚟驗證，地段係偏遠，附近大部分都係自建房同埋工廠，商業配套嚴重不足，買餸都要行好遠，停車位係緊張嘅。居民停車唔方便，深中通道出口嘅利好未能實現。總結翻呢個屋苑，自住呢就係抵買嘅，投資就慎入啦。總嘅嚟講，真華花園作為一個自住嘅樓盤，以3,500蚊一平方嘅價錢嚟講係有一定嘅吸引力，尤其係對喺火炬開發區工作嘅街坊嚟講，預算有限嘅年輕家庭可以話係一個上車嘅選擇。但係如果你諗住係投資博樓市反彈嘅話，就要慎重考慮啦。小區嘅配套不足同埋深中通道利好未能實現嘅問題，短期內好難有太大嘅改善空間。加上發展商嘅不良記錄，令樓盤嘅升值潛力大打折扣，樓市有風險，入市又需謹慎啦。真華花園嘅大起大落俾我哋上咗一個深刻嘅現實堂啊！唔好輕信發展商嘅宣傳，一定要自己做足功課，實地考察翻，了解真實嘅情況先好做決定。依家3,500蚊一平方嘅真華花園，你會唔會考慮買入呢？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。今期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大家睇完條片覺得對你有一定嘅幫助嘅，麻煩大家點翻個 like， 訂閱翻 Tony 嘅灣區樓市有一講一頻道。各位街坊朋友仲想深入了解中山其他屋苑樓盤，歡迎大家喺評論區講低屋苑嘅名稱，或者係直接 WhatsApp Tony 會同大家分享最真實嘅屋苑情況，做到有一講一。拜拜。